Hello，你好，我係 Fit Achiever 嘅 coach，我叫阿 Dan。今日就邀請咗我哋嘅學員啦，Winnie 嚟分享一下我哋結束咗課程之後嘅得着同埋轉變嘅。係啦，Winnie，咁你接觸我哋之前呢，有啲咩困擾住你啊？即係身體啊，或者精神上邊有冇咩影響到你咁樣啊？主要係個踝關節咧有舊患嘅，有舊傷嘅，即係成十幾年啦。咁就有腫脹啊、痛啊，咁係影響呢個行路行得好慢啊，同埋行都痛嘅，行步路都痛嘅咁樣。咁啊個膝頭哥咧變咗上落樓梯咧都唔可以彎曲嘅，即係佢好僵直嘅。咁我要扶住埲牆咁樣嚟到行，咁所以即係好怕樓梯嘅。咁基本上即係遞唔起腳嗰種啦，所以變咗咧出街嗰個次數都減少啊，盡量減少，因為行路嘅問題啦。咁我見到 Fit Achiever 話啊可以幫助矯正呢啲問題喎，咁我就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可以啦。咁都好高興係真係幫到嘅。明白，係咯。咁聽到阿 Winnie 你提到話啊，即係有好多唔舒服啊，膝頭哥唔舒服，令到你減少到你出門啦。其實係咪即係好唔開心咧？呢樣嘢？梗係唔開心啦，因為自己想買啲嘢咧，都要好似好盤算住啊！我今次出去咧要買乜咁啊？行遠啲又唔敢喎，因為個腳會好痛啊，同埋買嘢咧又會有重量噶嘛。咁啊就更加痛啦。咁所以變咗，即係其實生活上有限制咗，都冇講話啲人叫我去旅行啊乜乜嘢，直情唔敢啊，因為要行啊嘛。咁我行唔到喎，咁變咗呢啲就唔得參加啦，即係咁。咁啊，Winnie，你有冇試過啲咩方法去解決，個成效又係點樣啊？Winnie？梗係有啦。咁個腳受傷腫痛啊，即係啲關節嘅問題啊，梗係第一件事睇醫生啊，係咪？拍啲 MRI 啊等等，咁啊搞完一輪之後咧，佢嘅處方咧就係叫我做物理治療啊嘛。但係咧，因為個人咧唔係點樣喐嘅，就瞓喺度咁樣，然後由嗰個治療師咧去幫我做各種嘅動作啊，話屈曲個膝頭哥啊，點樣去喐嗰隻腳啊，遞起啊，又放低等等，又電療啊成。咁啊搞完一輪之後咧，譬如一個療程係一個月到啦，咁治療嗰幾個禮拜咧，咁啊係好似舒服啲。咁啊治療一停咗咧，咁又嚟過。咁其實咧係並冇根本咁樣去解決個問題，只不過咧幫我止住個病徵冇咁痛。咁又試過食消炎藥啊，嗰啲嘢咧，其實冇解決到問題咯。咁啊，Winnie，你參加咗呢個 Health Reset 健康重啟流程呢個課程啦，開始之前咧，你會唔會話有啲咩擔心啊？同你結束咗之後，你覺得點樣啊？凡親呢啲咁嘅療程咧，最擔心嘅嘢就係冇效啊嘛。係。咁結束咗之後咧，咁我都好高興咧，就係其實係有效嘅。咁嗯。你諗下啦，咁長時間，咁我已經係試過好多不同嘅方法噶啦。聽阿 Benny 介紹咧，呢個課程咧會有種種嘅效果，咁我諗咁都試下啦吓。嗯，即係你都明白啊，即係你過去試過咁多方法，其實都唔 work，都會幾絕望咯，係咪啊？可以咁樣講。西醫啊，物理治療啊，中醫嘅針灸推拿啊，呢啲都試過晒啦。我唔知道仲有咩其他嘅辦法可以用啦。但係我睇個 Benny 咁樣佢嘅示範啊，同埋佢講呢個課程嘅內容啊，會達到啲咩嘅效果啊？咁我諗咁都試下啦。咁嗯，即係俾到你一個信心，哦，即管一試啦，係咁嘅心態係咪？係。咁啊，Winnie，你課程之後啊，你有啲咩最大嘅轉變啊？Winnie？我知道乜嘢叫做高績效姿勢，用呢一個咁樣嘅姿勢去行路、去企、等車啊、排隊啊嘅時候咧，話真係好似將我嗰個壓力咧係減輕咗好多。咁呢一樣嘢係我特別高興能夠得到嘅嘢，因為我可能咧天生係扁平足啦，變咗咧行路嘅時候咧對嗰個腳板係冇咁多支撐嘅，咁啊變咗係俾人哋即係容易啲攰啦。嗰時候好驚啊！我話哇，係咪個腳咁，我隻腳咁樣係一路會退化落去啊，會惡化，咁我係咪冇幾耐要坐輪椅咧？咁曾經咁諗過。而家咧日常生活咧，我唔會再驚話。
我要出去買嘢，我行唔到喎，咁唔會啦。咁同埋咧，依家上落樓梯基本上咧係冇乜問題。學呢個課程之前咧，我係遞唔起嘅腳去遞上嗰級樓梯度嘅，並唔能夠屈膝頭哥嘅。即係嗯講緊幾十年前做學生孭書包翻學嗰陣時候咧，我嗯。行一斜路翻去學校個禮堂咧，我已經係覺得哇，點解我呢個髖關節呢個位咁酸痛啊？咁我以為哇，即係天生係咁樣，我骨架唔靚啊咁樣嘅問題。咁而家咧發覺啊，唔係喎，原來我可以矯正嘅。咁重新去學行路學企，咁啊似乎都幾誇張啊！做乜你幾十歲人要去學行路咧？咁甚至學呼吸呢樣嘢，我都係覺得即係好意外嘅。原來我冇好好呼吸啊！咁呢個課程裏邊咧咁樣教咧，我係覺得都值得我花呢個時間同埋精力去學。係啊，咁都真係好開心見到阿 Winnie 你嘅轉變，係咯，之前就唔係好識啦，但係而家慢慢即係點樣去識到點樣將佢融入喺日常生活上邊咯，呢個係好重要咯，Winnie。咁啊，Winnie 你過去啦，即係你啱啱都提到，即係試過電療、物理治療乜嘅方法都試過，都改善唔到你嗰個腳踝啊，或者膝頭哥位置唔舒服啦。咁你覺得反而通過呢個線上嘅課程，你改善咗，咁你覺得當中最大轉變嘅原因係啲乜嘢啊？嗰啲咁嘅治療呢，嗯係一種被動嘅，即係我基本上係坐喺度個治療師去做推拿好、針灸好、乜嘢好，或者瞓喺度啊咁樣電療啊等等。而呢一個課程呢，係我自己自主去喐動嘅，咁變咗呢，我訓練到自身嘅能力、自己嘅肌肉嘅能力、自己嘅韌帶嘅控制呢一樣嘢呢，就令到我可以維持到嗰個肌肉嘅力量，同埋嗰個脊椎啊，維持到佢個正確嘅位置咧，唔會走位，係靠旁邊嗰啲肌肉同埋嗰啲筋啊咁樣咧去拉實佢噶嘛。咁我即係覺得最大嘅分別就係呢一樣嘢係我自己身體裏邊自己得到嘅控制，唔似我去做嗰啲治療咧係人哋幫我整。咁佢冇嚟幫我嗰陣時，咁我咪翻去原來嗰度啊？咁啊唔，其實冇解決問題咯。嗯，我聽到阿 Winnie 你講就係好重要一個點，就係你攞翻你身體嘅自主權咯，即係你知道。係啊，係啊，呢個好重要。對於睇緊呢條影片啦，佢想要參加但係猶豫緊嘅朋友，你有冇咩說話想同佢哋去分享啊？我嘅認為最重要嘅一點咧，自己必須堅持。如果自己唔去鍛煉，唔去吸收，唔去掌握個中嘅關鍵嘅力點喺邊度咧，你係冇改善。所以人哋點樣教都好咧，你自己必須要投入努力去練習，咁先有效嘅。同埋咧，要有人幫你咧去指正，即係有時我做我嗰啲動作咧係嗯唔標準啊，咁做唔出效果啊，咁要有個導師咧去教你。嗯，明白。即係你講到就係三樣嘢啦。聽到 Winnie 所講就係話係咪努力啦？係啦，努力啦，跟住堅持啦，同埋係啦，有導師指導，呢樣嘢都好重要。好啊，好多謝 Winnie 你嘅分享啊！咁期待你越嚟越進步啦。多謝。好，唔該晒 Winnie 你。